好啦，時間差唔多啦，咁啊一邊就做我哋一邊講啦。咁首先好歡迎大家啦嚟到醫療化驗科學嘅seminar。咁啊，我介紹我自己先啦。咁我個名叫蕭傑恒，我係蕭傑恒教授。咁我自己本身咧係一個註冊嘅醫務化驗師。咁同一時間我就係微生物啦，或者係傳染病學嘅一個老師啦。咁我想問下大家，咁你嚟到呢一度，大家都係可能有一個職業叫化驗師。化驗師喺你哋個印象之中係做啲乜嘢啊？化驗係啦，或者好多唔同嘅化驗嘅種別嘅，可能大家我唔知道呢即係後生一輩仲睇唔睇 TVB 啦，即係我哋可能年紀大一輩仲係睇緊 TVB 歐陽震華嗰個年代。化驗師就好似話有個兇案現場，有個死者，跟住你喺佢嘅指甲度可能揾到一啲油漆，而嗰個油漆咧入邊有啲嘅成分咧已經係冇用噶啦，因為致癌嘅，唯一做嘅咧就可能係元朗有間化工廠做嘅，咁可能兇手就喺嗰度喎，咁呢個就係化驗師係咪？咁嗰個咧，其實係鑑證科嘅化驗師，喺政府化驗所做嘅。OK，我哋呢個行，我哋呢個專業咧，就同佢有少少唔同。我哋其實全名咧就係醫務化驗師。OK，嗱，醫務化驗師咧多咗醫務兩個字，其實係一個專業嘅醫療行業，等同於物理治療啦、職業治療啦、視光師啦，都係屬於需要註冊先至可以執業嘅一個專業嘅行業嚟嘅。咁我哋咧其實都係查案嘅，不過我哋就唔係睇嗰啲油漆。OK，我哋咧其實就睇一啲病人身上嘅一啲嘅標本，例如血液啊、尿液啊，甚至乎核酸。OK，咁而我哋日常嘅職責咧，的而且確係查案。OK，嗱喺醫務化驗師嚟講咧，假設咧佢哋大家都知道佢喺醫院度工作，醫院嘅實驗室工作，咁屬於邊個部門咧？嗱，醫院有內科、外科咁樣，其實我哋係屬於病理科。咩叫病理咧？其實都講到畫出腸噶啦，就係話致病嘅原因個理由係乜嘢？咁所以我哋嘅職責咧，exactly 就係我哋查嘅個案就係每個病人，OK，佢哋致病嘅原因係乜嘢？我哋透過實驗室嘅工作，分析一啲細胞啦、一啲生化啦，甚至乎一啲分子，即係講 DNA 啊、RNA 核酸嗰方面嘅分集，去揾出嗰個病人會病嘅原因。因為好多時候醫生就係睇到個表徵，即係佢發燒啊，或者佢出疹啊咁樣，究竟佢咩原因咧？就一定要有啲即係實驗室嘅數據，我哋負責去幫佢醫生去診斷。除此之外咧，第二樣嘢啦，就睇下佢病得有幾重。OK，譬如話癌症，我哋分開第幾期嘅癌症，跟住之後咧就係點樣去醫啦。OK，譬如話嗰個病人食嗰隻藥得唔得咧？有冇效咧？邊一款癌症咧？佢係邊一隻細菌咧？需要做咩抗生素咧？所有嘅嘢係需要有一啲實驗嘅結果，先至可以幫到醫生去做下一步嘅工作。OK，咁所以呢個咧，其實我哋就係匿埋喺後邊做一個真係查案嘅工作。嗱，喺呢個成個大嘅專業入邊咧，我哋分開主要4個大嘅範疇。第一個咧，我哋叫細胞病理學 （cellular pathology）。咁啊，我哋陣間會逐個去講。咁跟住之後咧，就係血液及輸血學。第三個咧就係醫療嘅微生物學。咁呢個同傳染病相關啦，亦都係我嘅專業啦。咁啊，第四個咧就係臨床嘅生化學。咁呢4個咧就構成咗我哋一個即係成個大嘅專業啦。所以畢業出嚟嘅學生咧，其實就會喺呢一啲嘅實驗室度工作嘅。OK，咁但係當然啦，成個過程之中，佢哋要每一個範疇，佢哋都要好熟悉啦。咁我哋逐個範疇去講下究竟係做啲乜嘢啦。咁第一個咧係細胞病理學。細胞病理學咧簡單嚟講咧，其實同咩疾病相關咧？就係 cancer 癌症。化驗師咧係透過分析一啲病人嘅一啲組織入邊嘅細胞，睇下佢有冇病變。咁當然係要用到顯微鏡去睇啦，去睇翻佢哋究竟佢哋會唔會係有陣時有啲硬塊啊？有陣時唔知係腫瘤啊，或者係其他原因嘅。咁啊，需要醫生攞啲組織出嚟之後，我哋就喺個顯微鏡下邊去睇啦。咁啊，透過一啲嘅染色啊、唔同嘅技巧啊咁樣，我哋就去睇，即係究竟個病人究竟會唔會有啲癌細胞喺入邊啦。咁呢個就係日常喺呢個細胞病理學實驗室嘅工作。咁通常喺手術室入邊咧，就係醫生去
攞咗少少樣本出嚟，咁啊即係寄去嗰個化驗室度啦。咁跟住之後咧，因為咧細胞或者係組織咧離開咗身體之後，好快會腐化。我哋如果唔快啲做咧，好快就睇唔到佢嗰個形態㗎啦。咁所以通常我哋咧叫 fixation，即係其實就令到成個狀態停止佢先，令佢唔好腐化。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將佢擺落一個我哋蠟啊，一個嗰啲好似真係好似蠟質，OK，一啲硬塊入邊蠟質上邊。咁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因為我哋需要將佢切片，切到好薄好薄，先可以喺顯微鏡下邊睇嘅。咁你話幾薄啊？咁樣我哋切到咧4個呢個 UM 係咩咧？代表 micrometer。micrometer 咩概念咧？大家知唔知道一張 A4 紙係幾薄㗎？一張 A4 紙其實係0.1個 mm，0.1個 millimeter，0.1個 meter 等於100個 micrometer。咁即係話咧，我哋要4個 micrometer，我哋切到個薄度係一張 A4 紙嘅25倍。所以其實咧，你出邊睇嗰啲飲食節目，你知道嗰啲廚師話人哋啲刀工好好啊，啲燈影牛肉咧，我哋啲學生個個都做到。如果我哋俾佢一個機器嘅話，佢哋就可以切到咁薄，因為要切到咁薄咧，你先可以染到色，然之後喺顯微鏡下邊先見到呢啲嘢。OK，因為切到好薄嘅時間咧，佢可以令到啲細胞好多唔同層次分咗出嚟。咁啊，呢啲係正常我哋嘅細胞個樣啦。如果有個 cancer，你會見到咧好亂嘅。OK，咁啊，當然我哋就唔會喺呢度再教大家點樣去分。咁但係我哋就喺個過程之中就係不斷透過睇顯微鏡，不斷同學生去分析邊啲係正常，邊啲係唔正常。去到之後咧，佢畢業嘅時間，你有個咁嘅專業嘅知識，有個能力可以分到正常或者係有癌細胞嘅一啲片啦。好啦，第二個嘅專門咧，就係其實大家可能比較熟悉啲。咁啊，一般嚟講咧，你醫務化驗即係所去做化驗，咁我哋都係驗咩啊？驗血糖或者驗下肝酵素、你腎功能嗰啲嘢。咁呢個我哋叫臨床化學。咁 exactly 就係做呢樣嘢啦。我哋攞咗病人嘅血啦、尿啦咁樣，咁去睇翻佢呢啲咁嘅數據，譬如有啲電解質啊啲嘢，睇下會唔會唔正常。咁呢個係比較常規啲嘅一啲嘅檢測啦。咁啊，同一啲我哋叫 metabolic disease，例如係會唔會有糖尿病啊嗰啲個肝可能會有肝功能變差啊，或者腎功能變差啊啲相關嘅。咁啊，除此之外咧，亦都會再深一啲嘅層次嘅喎。我哋除呢個生化嘅專業入邊咧，我哋牽涉到毒理學。咩叫毒理學咧？咁樣可能大家之前都有啲平時睇新聞啊，可能一對老公公老婆婆去完行山之後，喺個山邊咧摘到啲野生靈芝，為好嘢喎，翻嚟食完之後咧就暈咗。究竟咩事咧？咁原來係中毒。咁咪中咩毒咧？因為其實醫生要醫嘅，OK，佢要用翻啲相對嘅藥物去解毒嘅。咁究竟嗰隻係咩毒？佢食咗咩靈芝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就靠呢啲質譜儀去揾翻出究竟佢屬於邊一隻毒。OK，咁先知係醫生先可以對症下藥，就係咁樣啦。咁呢啲就係其中一個即係喺個生化嗰邊會做到㗎啦，嗰啲毒理學啦。咁啊，第三個專業咧就係血液及呢個嘅輸血學啦。咁啊，講到血液學咁，梗係話我哋主要嚟講咧，其實都係用顯微鏡去睇。不過咧，我哋睇血細胞，OK，分別就係睇下佢會唔會有啲紅血球嘅病變啦，或者白血球嘅病變啦咁樣。我哋透過分析下佢嘅血液嘅即係佢血細胞嘅數量，OK，究竟紅血球夠唔夠多？係你屬唔屬於貧血啊？啲嘢就係睇呢一樣嘢啦。又或者睇下啲紅血球嘅或者白血球嘅形態。會唔會變到好奇怪？因為 leukemia 白血病就係我哋透過分析翻佢哋血細胞嘅形態去分㗎啦。又或者我哋會睇下對下嗰啲血型啊，輸血之前我哋會知道佢病人係 AB 型嘅血型啦，同埋凝血 OK 凝血嘅測試。咁啊呢個就係一般嚟講咧，我哋喺血液嘅實驗室入邊會做㗎啦，就睇翻嗱呢個紅血球、呢個白血球嘅形態。嗱呢個正常嘅。OK，正常嘅形態，唔正常係點咧？譬如話紅血球如果唔正常，又會有咩病咧？有冇聽過地中海貧血？OK，地中海貧血其實係一種即係我哋叫 genetic disease 基因病嚟嘅。咁其實喺香港唔係即係唔常見㗎，都有時會見到㗎。甚至乎咧，可能係啲隱性嘅地中海貧血咧，一般人都唔知嘅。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啲學生咧，透過做自己嘅實驗，分析翻自己個嗰啲血液咧，先知道原來自己係帶住個地中海貧血嘅基因㗎喎，咁樣。咁啊，佢哋係你會見到咧，如果真係地中海貧血咧，你個血液嗰啲紅血球嘅細胞同呢啲唔同啦。OK，咁啊呢個咧下邊一個咧就係一啲嘅白血病。
leukemia 白血病。咁呢個係嗰啲唔正常嘅白血球細胞，正常係咁嘅。唔正常嗰啲咧，你見到嗰個即係我哋叫 nucleus 啦，嗰個細胞核啦，就好唔即係大嚿好多嘅。咁呢啲係未成熟嘅白血球細胞。咁我哋就透過分析呢樣嘢咧，究竟知道個病人咩 leukemia 咧，最初又係冇特別嘅症狀啊，你淨係知佢發燒。因為最驚就係我哋好多時候去到醫院最驚就係見到啲咩？有啲病人同你講話佢發燒，發咗燒9日，但係佢又冇上呼吸道感染喎，冇表面症狀喎咁樣。咁嗰個時間咧，最好嘅結果就係佢真係傳染病嘅啫。但係最唔好嘅結果咧，就係有機會係白血病。咁我哋所以你可以用好多唔同嘅分析，知道個病人病嘅原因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凝血測試啦。咁正常嚟講咧，大家知唔知道一般人流血之後咧，我哋要幾多秒先為之正常嘅，即係血液會凝固嘅時間咧？通常嚟講咧，我哋實驗室有個指標嘅，就係通常大概25至到35秒就會凝血㗎啦。咁但係知道有一種病咧，基因病嚟嘅，叫做血友病。咁嗰種咧就係會令到凝血嘅時間長咗好多，即係好容易流血不止嘅。佢啲時間可能分分鐘你凝血嘅時間會延長1倍嘅，即係可能去到70秒啊、80秒啊咁嘅情況。咁我哋亦都係用呢個技術去睇翻個病人會唔會有機會有一啲咁嘅即係基因病啦。咁最後咧就係 blood grouping 啦。就係呢個咧，又係我哋好緊張嘅。我哋特登喺醫院入邊咧有個特登嘅部門叫血庫啊，就係做呢一樣嘢，就係負責去幫個病人咧去對翻佢哋嘅血液 ABO。咁咧，我哋嘅讀書嘅學生咧就有個優勢啦，因為咧好多時候原來咧去到佢哋10幾歲入大學咧，佢哋都唔知道自己嘅血型係咩嘅。咁直犀利就係去到我哋去做實驗嘅時間咧，就知道咧佢係邊個血型啦咁樣。咁呢個就係亦都唔錯得嘅喎。大家知道輸錯血會死嘅喎，所以呢一部分咧做嘅實驗好簡單，但係做錯咗咧就好大件事。好啦，最後一個我哋常規嘅專業咧就係即係又係我有個專業咧就係傳染病啦、微生物學啦。咁咧同之前嗰3個行業有少少唔同。呢一個咧我哋唔係睇個病人，我哋係睇個病人入邊嗰個細菌或者病毒。佢一個人發燒、喉嚨痛，究竟係咩原因？佢使唔使食抗生素？我哋就要揾下佢究竟係邊一隻微生物導致佢病。OK，咁跟住之後咧，未到嘅喎，知道佢病其實冇意思嘅，最緊要佢點樣醫嘛。咁嗰隻菌而家得好多知道咩叫超級細菌啊，抗藥性。我哋就睇下佢會唔會係對抗生素有抗藥性啦。咁又或者佢會唔會係邊一隻嘅病毒？咁佢譬如話，如果係流感嘅話，佢可能要食特敏福喎咁樣。咁我哋咧其實就個實驗室入邊咧就好多唔同嘅樣本啊，有尿液啊、糞便啊、血液啊咁樣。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將佢咧種喺啲培養基入邊，咁種個細菌出嚟。咁呢啲好得意嘅，唔同嘅細菌咧，佢中意食唔同嘅糖嘅。咁所以咧，我哋有好多唔同顏色嘅培養基，種完出嚟嘅細菌咧，每個都唔同嘅樣嘅。OK，跟住之後我哋透過顯微鏡啊，做一啲生化測試啊，知道佢係邊隻細菌，咁亦都知道咧佢對邊隻抗生素咧係敏感或者抗藥性，咁就可以好精準咁樣咧幫到個 patient 究竟食邊隻抗生素係對佢最有嘅幫助啦。咁亦都有啲好新嘅儀器啦，又係質譜儀嚟嘅。以前咧我哋用翻啲生化技巧咧，傳統嚟講咧要1、2日或者甚至乎3日，可能先知道個細菌係咩嚟。而家有個質譜儀咧，將成個時間由3日可能縮短到3秒。OK，我哋種咗個菌出嚟，其實3秒鐘左右時間，我哋已經可以準確知道呢個細菌嘅品種係邊一隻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少少新啲嘅科技。好啦，咁最後一樣咧，我哋想特別提及嘅就係，除咗呢傳統呢4個之外咧，我哋都有啲新嘅即係專業，其實都唔係叫新嘅，新咗20幾年㗎啦。咁呢個嘅咧叫做分子診斷。OK，分子診斷我諗大家喺呢段時間，尤其是啱啱過咗 Covid 咧。大家都熟悉啦，所謂嘅分子診斷或者另一個講法，佢哋叫核酸測試。OK，咁我唔知道，即係可能在座各位喺 Covid 期間都可能都做過唔少次呢啲核酸測試，尤其是你俾人哋隔離咗嗰陣時。咁呢核酸測試就係透過我哋嘅 PCR 啦，去睇翻究竟佢個病人入邊會唔會有一啲病毒嘅基因喺呢一度。咁再深一層次咧，唔係淨係睇即係一段好細嘅基因喎，我哋係睇晒成個基因組。OK，咁有一種技術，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叫做基因排序。但係而家其實咧，基因排序個科技好成熟㗎啦。我哋可唔可以將成個人嘅基因組排序咧？嗱，過往咧其實好耐之前已經可以，不過花嘅時間好長，可能要2、3個月。而家講緊咧，可能1日時間都唔使，所需要嘅費用可能1000蚊樓下。但係你知唔知成個病人，即係成個人類啦，個基因組有幾多個核酸咧？其實有32億個核酸。
一日之內其實可以，而家嘅科技已經可以睇晒32億嘅核酸。咁啊睇完出嚟之後，咁點算咧？因為咁你32億個 DNA，你點知道邊橛 DNA 嘅突變會導致你有 cancer 或者其他即係嗰啲病咧？咁樣咁啊要分析喎。咁而家所以咧，我哋就唔係淨係集中喺實驗室，喺電腦嘅科技上邊，我哋都要學嘅。有一樣嘢叫做生物資訊學 （bioinformatics），我哋就係喺芸芸呢32億入邊咧，我哋可唔可以用啲科技好快去揾得到究竟個病人致病嘅原因喺邊一度？咁啊，呢個科技除咗應用喺人類方面之外咧，可以喺應用喺微生物方面。咁啊，疫情期間大家都知道好多唔記，如果你仲記得第一波疫情有好多唔同嘅群組，有火鍋群組，有佛堂群組。嗰陣時咧，大家即係政府都立亂，唔知邊個打邊個。咁啊，我哋可以透過呢啲咁嘅基因排序咧，可以幫翻唔同嘅病毒嘅傳播鏈去歸類翻。哦，原來大家都同一個基因組嘅，咁啊，你屬於呢個傳播鏈，呢個屬於呢個傳播鏈。咁呢一個咧，當其時喺疫情起到好大嘅作用。好啦，咁啊，所有嘅我哋嘅要學嘅專業常識咧，就差唔多講咁樣啦。講翻呢個課程，嗱呢個課程咧，其實因為係一個專業嘅課程啦，佢哋讀嘅 credit 咧都比較多嘅。嗱，我哋當然啦，學生要讀翻27個 credit 係一啲大學本身自己需要嘅一啲嘅我哋叫做 glue 嘅 subject 啦。咁啊，包括咗一啲嘅可能中英文啊，或者其他嘅 subject 啦。而我哋另外咧有84個 credit 咧，就係自己我哋自己個科，包括咗頭先啱啱講嘅嗰4個專業啦，嗰啲嘅分子檢測嘅專業啦，再加上去我哋嗰個資訊學啦，生物資訊學啦。咁另外咧，你會見到有啲嘅 elective 啦。咁啊，honor project 就係去到最後一年，學生需要做個 final year project。OK，咁啊，即係通常都係 year 4嘅時間去做㗎啦。咁啊9個 credit。咁另外有10個 credit 咧係我哋獨特嘅，就係話我哋因為係一個專業嘅行業，我哋必須要咧係要去到醫院或者係出邊其他地方去做翻個實習。OK，而實習嘅時數咧，我哋係12個 week。我唔知道大家有冇最近留意到新聞咧？其實即係嗱，我哋每個專業咧都有佢個管理委員會嘅。我哋醫務化驗師管理委員會咧，啱啱喺過去一年咧，就將我哋個即係所需要嘅實習時數咧，就減咗一半，由原本12個禮拜可能變到6個禮拜。咁但係我哋即係成個團隊都覺得臨床實習係一個對於學生嚟講成熟一個好緊要嘅關鍵，尤其是你係一個醫護人員，你如果喺個實戰嘅情況時間唔夠嘅話咧，其實就我覺得唔即係對成個行業或者對成個醫療嘅架構都有個好大嘅影響。咁啊，但係我哋都明白，即係香港你知道個醫療個無論係個即係財政上啦，或者係個即係個人手上都好大嘅負擔，佢哋未必可以提供到咁多嘅支援去訓練學生，所以佢決定 cut 一半。咁雖然係咁樣，我哋咧既然本地佢冇辦法可以即係提供到12個禮拜，咁我哋嘅其實團隊咧就會喺呢段時間咧已經去出邊唔同嘅地方啦，去內地啦、台灣啦。咁啊，唔同嘅地方嘅醫院咧，去揾實習。譬如話，如果我哋本地只係6個禮拜嘅，我哋另外一啲嘅禮拜咧，剩低嗰啲咧，我哋會俾所有學生去出邊嘅地方去實習。咁其實反而就更加好，因為尤其是你知道內地嘅醫院個規模係嘅比香港嘅更加大，佢哋嗰個即係每日面對病人個即係嗰啲樣本啊，或者嘅嗰個化驗嘅項目啊，比我哋更加廣闊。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俾學生好好嘅體驗，即係唔係淨係集中喺香港嘅醫療機構，咁喺台灣啊或者其他大中華區啊咁樣，咁亦都可以睇到佢哋嗰個醫療實習。咁啊，除咗實習之外咧，學生喺最後一年咧，亦都有 exchange 嘅機會。唔係淨係出去外邊嘅醫院，佢可以出邊嘅大學。OK，咁呢個係包括到我呢啲歐洲啊，或者係即係又係台灣嘅地方。咁佢哋就去一個學期去學其他唔同嘅嘢。咁呢個通常都係集中喺呢一科最後一年。好啦，咁至於我哋畢業出嚟之後喺個專業嘅認可係點樣咧？嗱，因為我哋係醫務化驗師管理委員會，暫時啦喺8間大學入邊，唯一一個承認嘅一個課程。咁變咗學生咧喺畢業之後咧，其實佢就唔需要喺特別嘅即係考試，亦都唔需要特別嘅審批咧，佢哋可以直接去攞到即係我哋叫做醫務化驗師，我叫 Part Two 嘅一個嘅化驗師牌。咩叫 Part Two 咧？因為通常醫務化驗師分咗 Part One、Part Two 嘅。咁啊，一畢業出嚟就 Part Two 噶啦。咁當然你做3年嘢之後，你可以申請做 Part One。
OK，part one 即係話你代表咗你可以 independent 嘅工作，你可以自己去簽嘅 report。咁當然你當其時就人工會高啲啦，你會升為一個化驗師啦。咁啊，除咗本地嘅認可之外咧，我哋學生畢業之後咧，亦都可以申請我哋 Institute of Biomedical Science 就係英國嗰邊嗰個membership 啦。咁亦都可以咧，即係因為你讀完呢個科目咧，你可以有資格去考一啲美國嘅即係醫務化驗師嘅考試。好啦，咁另外呢個就應該係學生或者家長好想知道啊。喂，畢業出嚟之後，究竟佢份工係點樣㗎？可以賺幾多錢啊？咁樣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哋理工大學一啲嘅即係輔助醫療行業或者我哋專業醫療行業嘅時間咁受歡迎咧，就係因為佢哋嘅即係人工高，好穩定。OK，咁咧。呢個就係當我哋畢業之後咧，我哋通常咧就呢個就係嗰個架構啊。一畢業出嚟之後咧，通常如果醫院請你咧，我哋就會一個叫 Associate Medical Technologist 副醫務化驗師。咁啊雖然叫副醫務化驗師喎，喂佢哋人工都唔差㗎喎，都有成即係3萬1。OK，仲有 allowance 另計喎，可能去到3萬2、3萬3嗰個價錢。好啦，咁啊啱啱講啦，就係當你累積咗3年嘅經驗之後咧，你就可以。當然啦，即係都要睇下你個人嘅表現啊啲嘢啦，你可能會升職嘅喎。升職之後咧，就係即係醫務化驗師啦。醫務化驗師講緊人工係即係starting point 可能都5、6萬㗎啦。咁再升咧就係高級醫務化驗師，咁人工就再高啲啦。咁呢個就係成個喺個醫院入邊嗰個架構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喺醫院工作嘅話，你係需要返夜班嘅。OK，不過depends on 一個專業啦，有啲專業係唔需要嘅，例如好似細胞病理學，你唔需要返夜班嘅。OK，咁但係都相對嚟講，佢哋冇請咁多人。OK，咁亦都需要一個正常嘅即係視力或者係冇或者咁講，我哋如果係色盲嘅話咧，就即係喺醫院啊，通常嚟講佢哋就唔會考慮㗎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啱啱嗰一年嗰個就業情況啊。我哋有48個畢業生啦，咁咧其實就而家有41個已經係 confirm 咗 HA 會俾 offer 佢啦。咁depends on 佢咪已經直接入到去醫院做啦。有啲可能話我唔係喎，想10月先開始喎咁樣。咁有4個仲即係仲等緊，因為其實醫院啲位未出晒嚟嘅。咁大部分同學咧都係從事翻即係 MLS 相關嘅工作啦，而基本上所有人咧即係今年嚟講咧都係去晒 HA。OK， 醫院管理局嗰度工作嘅。咁到目前為止啦，即係呢一個醫療行業都係好吃香嘅。OK，因為都係個比較穩定啲嘅工作啦。至於收生嘅要求啦，咁我哋都係跟翻大學嘅即係最基本嘅要求。咁我哋即係中英文要3啦，數學要2啦。另外有2個 elective 啦。咁呢個係最基本嘅。OK，咁我諗你去到 10 科都係會俾翻呢個圖你睇㗎啦。大家想睇嘅可能係呢一個。OK，咁我哋上年有咩情況咧？喺即係啱啱過去嗰個畢業嗰度咧，我哋咧，哇！頭先我講咁多專業嘅行業都冇人遞咗個相機，而家你個個都影遞嗰個相機。好啦，我哋上年咧就有1900幾人去報咗我哋呢一科啦，當中有200幾個咧，佢哋揀咗我哋做 Band A 啦。咁我哋收生嗰個情況個 average 係點咧？咁樣如果我哋就純粹去睇翻個 DSC score，你知道大家係計 Best 5㗎嘛？咁呢個就係個 average 就32.1。同上年即係輕輕高咗少少啦。23、24年咧，我哋其實嗰陣時咧就計 Best 6嘅。OK，所以你見到23、24好似突然之間跌咗落去，因為佢哋計6科。咁如果你話計 Best 5嘅話咧，大概係呢個成績。OK，31.6。呢一個係個 DSE，大家容易啲理解。咁另外一個比較大家難理解，原來我哋仲有一個分數喺度嘅，一個 weighting 嘅分數喺度。咁呢個 weighting 嘅分數係咩嚟咧？其實我哋決定即係收生收到邊個階段咧，我哋都係睇呢一個分數。咁呢個分數點樣去計咧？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啦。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圖表啦，就純粹係 DSE 嘅 score 啦。5星、5星星。5咁樣，咁佢哋每一個都有佢哋自己嘅 score 嘅，去到5分之後咧，其實個 score 會成大咗啦。呢個純粹係睇個 core 同埋 elective DSE 嘅 subject 啦。但係我知道有啲同學咧係有讀到啲 apply learning subject 嘅，甚至乎 apply learning subject 入邊咧有啲係同醫務化驗相關嘅。但係喺我哋收生嘅過程之中咧，我哋唔考慮呢一樣嘢嘅。OK，我哋冇考慮到 apply learning subject 呢一樣嘢嘅。
咁啊，但係有啲乜嘢其他我哋會考慮咧？就係話啊，如果你可能讀咗一啲嘅即係其他中英文以外嘅其他嘅 language 嗰啲咧，我哋會當佢係一啲嘅即係 elective subject 啦。咁而咧，即係由今年開始收生都好咧，如果你有第三個 elective subject，而嗰個第三個 elective subject 啊，同你即係 best five 入邊即係最後嗰個第五個 subject 嗰個分數係即係一樣咁好嗰陣時咧，我哋會 count it as a bonus。咁咩叫 bonus 咧？咁啊陣間會講啦。咁呢個係屬於 bonus 嘅其中一種啦。第三個 elective subject 如果有考得好嘅話，咁啊另外有啲咩會擺落去 bonus 度咧？就係一啲 special talents admission，即係你個學生或者個 applicant 有冇啲咩特異功能？OK，咩叫特異功能咧？就係話啊，你會唔會運動特別出色啊，或者嘢？又或者你可能有啲特別嘅技巧，例如你識得點樣去設計一啲 AI 程式，而走去日內瓦嗰度參展，你又攞到個銀獎嗰陣時，咁呢啲亦都係其中一啲嘅特異功能嗰樣嘢啦。咁呢啲我哋都會擺落去一啲特別嘅分數。嗱，呢啲所有嘢咧，我哋都會擺落去，即係嗰個嘅計算方法啦。好啦，咁啊，至於個點樣話 weighting 嘅方法點樣計咧？原來我哋有啲嘅 subject 咧，佢係會特別着重嘅啦。譬如 language 啊、數學咧，我哋係會乘10分嘅。OK，即係假設你嗰度考得好好，你係5星星嘅，你8.5分嘅，你乘10分就已經係85分。一路如此類推咁樣去加落去，咁我哋特別着重係即係 Chem 同 Bio 嘅成績啦，咁所以都乘10分嘅。Physics 啊或者其他 elective，啱啱你話 other language 嗰啲咧 elective 嗰啲咧，都係一個 physics 乘7分啦，other elective 乘5分啦。OK，咁呢啲就會即係加晒落去，我哋叫 weighting 嗰個 score 啦。咁另外就係話呢個 score 嘛。OK，加完之後，咁你話至於你話啱啱你話特異功能又好，或者係即係第三個 elective，我哋有多啲 bonus 咧，我哋都係會加落去呢一度嘅。所以我哋最終係睇翻呢個總分。而我哋今年開始咧，我哋係會 interview 嘅。OK，Band A 嘅學生，我哋如果佢嘅成績係即係比較好嘅時間，我哋會安排 interview。咁啊，冇個時間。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即係今日嘅安排啦。我哋如果嗰個參展嗰個 booth 咧，就喺FG Core 嗰度。OK，如果大家未去咧，可以去嗰邊睇下啦。咁啊，另外咧，我哋喺我哋個實驗室嘅 tour 嘅，咁就喺 Y 座。OK，咁啊，另外我哋 Y 座咧，亦都有 consultation。大家如果你需要啲心理輔導嗰陣時，你就可以去嗰度。OK，咁啊，如果係 non-JUPAS 嘅咧，都需要多啲資料咧，大家可以 scan 下呢個 QR code 啊。好啦，咁呢個就係即係成個大學嗰個 map 啦。我哋就而家就喺即係邊疆啦，喺呢一邊，Z 呢一度。咁跟住之後，我哋嘅 lab 咧就喺邊疆嘅另一面，就喺 Y 座。OK，Z 同 Y，你嗰條橋咧，基本上你就見到佢噶啦。OK，咁但係我哋個 booth 咧，你哋就可以要坐的士過去啦，都幾遠嘅。OK，喺個 FG 呢個位置。咁啊，大致上今日個演講咗，咁啊，剩翻多啲時間就係想大家睇下有啲咩問題可以問。咁除咗我之外，我哋仲有啲專業嘅團隊可以 back up 我可以答嘅。咁啊，多謝大家。